Hello 姐姐， Hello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Happiness Mariani，你今年幾多歲？今年係46歲，你幾高㗎？ 145，你幾重㗎？我50歲，你喺香港幾耐㗎？幾耐啊？2012到而家，哇，都好耐喎。今日你照顧乜嘢啊？有照顧小朋友啦，有照顧婆婆，照顧公公，煮飯，跟住咧有洗車，好多嘢做。咁你有冇試過照顧婆婆鐵沙婆㗎？冇有啊，有冇同佢換片㗎？有啊，有冇同佢沖涼㗎？有啊。咁如果照顧小朋友，你使唔使同佢返學啊？有啊，使唔使煮飯㗎？要煮飯啊！咁你識煮咩飯㗎？有青魚，有豬肉餅，跟住咧有燜雞翼、燜豬肉、喝糖，跟住咧有其他嘢咯。咁我想問下咧，你有冇食麵㗎？冇㗎，有冇飲酒㗎？冇㗎。哦，好啦，咁好啦，唔該晒姐姐，拜拜拜。